嗨，大家好，歡迎晒全民槍戰啦！咁就好耐冇玩呢個生化模式，咁我哋今日即刻玩下呢個生化模式。咁就我唔玩雷寶深淵啦。咁就係揸咩槍呢？估唔到嘅梗係呢支嘢啦。我哋好似未試過用呢支嘢打生化模式嘅，咁就梗係打㗎啦。點會唔打呢？好啊，咁我哋入呢個生化英雄嚟打下啦。咁就你咯。咁我哋得翻一盤打啫。或者唔係嘅，呢個英雄快死啦！你咁都俾佢走得甩，我真係唔玩啊！OK，咁都好啲。咁就終於我等我嘅盤龍出場啦。咁呢支盤龍咧就高攻嘅，咁就大重啦，所以唔可以。哇！你呢啲真係賤人嚟嘅。哇！好似血紋風暴就係。哇！估唔到啊！哇！黐線俾人速斬。哇！點食？喂！哦，唔得，一開始已經大手殘。唔知點解明明斬中嗰條友，但係冇反應咯。咁呢樣嘢有少少 bugs 問題，好嚴重嘅 bugs。唔知點解有時咧狙擊槍其實明明射中咗佢咧，但係咧係唔知點解冇反應啦。跟住之後咧冇幾耐咧，佢就無端自己死咗啦。咁呢樣嘢都幾搞笑嘅，其實咁冇計啦。我得兩個人嘅 ，OK。哇，兩個人嘅話盤龍係撐唔住，因為射得太慢啦。隻僵屍一跳咁就拜拜啦，但係兩分一流啊！哇，喺度等你咯。拜拜。我原來喺側邊。睇嚟我都一開始俾死咗好幾個人啦，咁啊等啲英雄出嚟啦。咁個英雄可能歸點嘅應該。哦，估中咗應該喺呢度附近嘅。但啱先明明聽到啲英雄嘅聲㗎，會唔會喺度呢？冇可能啊！咁啱先我哋再細心聽下，可能聽到嘅。啊，揾到你啦！哇！黐線啊！走位！哎呦！喂，佢人頭我喎，有冇搞錯啊？哇！超賤！不過唔緊要，我哋失敗咗一次啫。去啊！又係我哋冇睇，冇搞差錯啊！拜拜。拜拜。咁我英雄去咗邊呢？呢個終於喐㗎。有呢個。咁呢個英雄究竟走咗去邊度？誒，見到你啦！哎呦！較自動開火準程度高啲嘅，但係容易俾人打咯。你淨係靠手㗎。拜拜。啊，真係準啲嘅。不過我發覺我係冇用過呢支槍嘅。咁就啱先有啲人喺度卡住我，跟住我啱先報咗仇，真係好爽啊！
哎呦，跌咗落嚟添，你想做乜嘢啊？點解見到個交叉 OK 大嘅？咁睇嚟個僵屍想上嚟啦！哦，我做咩落咗嚟？哦，好啊！隻僵屍去咗邊呢？啊，喺度喎！早晨啊！咁因為係高攻嘅緣故啦，所以可以好容易就攞到啲分數啦。喂，咁賤㗎，執我個彈藥箱，有冇咁卑鄙啊？喂，唔好執啊！喂，喂，頂！啊，冇執咗個彈藥箱。哎，OK，咁就我係準備刀嗰個掛機嗰個啦。OK，喂喂頂！喂喂，唉！Reloading. OK，好，搞掂，咁剩翻英雄嘅啫。咁都好似暫時係好高分啊！除非個英雄劈殺晒嗰啲幽靈啦。好嘅，兩個都搶晒，一個字係爽。咁就我哋咦，好似有啲人掛機喎。喂，又係你啊！哇，好超級賤㗎呢啲人！哇，又卡！哇，個個又卡住人啦！咁大家見到咧，增傷咗咁多之後嘅盤龍咧，係好大力㗎，超級吸力啊！咁基本上有咗呢個傷害咧，僵屍係冇有怕，不過就係一個問題係死得比較上係慢啦。好啊，大家收嚟可海添，好難玩見到。打住咗幾痛啦！痛到咧，就算人哋放支速度型嘅槍咧，都可以。我頂 ！What the fuck！哎呦，做咗英雄添！我點解生化冇睇嘅？佢、哇！咦？喂，隱形嘅？可以殺到人咩？哇！之前群友，哇大鑊！走啊走啊！哎呀，我唔記得咗我搽血添。不過哇，50擊殺，哇好恐怖啊！加油啊！人類勝利就靠你啊！喂，你唔係諗住咁低血去追啲僵屍係嘛？喂，佢就真係喎。OK，呢隻細血嘅唔使怕，應該。咁但係呢個時候佢得返咁多血就要匿埋啦。咁就希望佢可以贏到啦，靠佢仲有20幾秒啫，加油啊！
咁就呢盤係第4盤嚟㗎，咁最後最後一盤，加油啊！你要撐住啊！呢10秒之內唔可以遇到任何一隻僵屍，唔係就死㗎啦佢。4、3、2，我頂！哇！險到啊！真係太好啦！咁就今次人類勝利，我加200分啦。咁我未見過有人用迷你烏茲嚟打生化嘅，咁我覺得幾有趣啊！咁我生化武器出現咗啦，咁我都好似未試過刀，我都仲未刀幽靈嘅，即係啲僵屍，睇下冇機會可以重啦。等個僵屍過嚟先。哇！嚇死我咩？哎呀！俾佢搶咗，搞錯，激氣啊！咁就今次超高擊殺50擊殺啊，幾誇張啊！咁就係啦。咁就今日嘅時間就差唔多啦。如果中意個影片，記得俾一個 like 同埋訂閱我啦。咁就拜拜。